求主幫助我哋。今天我哋學習主俾我哋嘅提醒嚇，讓我哋一齊咧嚟去作主嘅門徒。好，今日咧我哋會用一個好簡單嘅一個事件咧，就係耶穌為門徒洗腳喺約翰福音13章啦。剛才話唔知喺第幾章，就係13章。今日成日講緊個咧都會係13章。OK，咁13章第4節到第12節咧，就係講耶穌為門徒洗腳。可能有啲人熟，有啲人唔熟，都好略略講講啦。就係咧喺食飯之前咧，咁就即係猶太人嘅傳統，就應該入到屋咧就有工人幫你洗腳嘅，因為咧佢係喺路上面行嘅時候咧，當時係着涼鞋嘅，就唔係而家啲襪窿鞋。咁而且當時嘅路咧就係泥路嚟嘅，就唔係而家嗰啲咁石屎路咁靚嘅。咁所以行完泥路嘅呢個嘅拖鞋或者呢個涼鞋之後咧，咁大家都知咩結果啦，係嘛？即係腳咧會開始污糟。咁所以咧，佢哋食飯之前咧就會有個習慣，就會幫嗰啲即係特別係賓客咧嚟到洗腳嘅。但係呢次咧，耶穌就同埋班門徒一齊，就冇人肯洗啊，因為冇僕人喺度。於是咧就大家就即係污糟邋遢咁樣就準備食飯啦。咁耶穌就唔抵得，就咧起身咧，就咧係除咗件外袍啦，束個腰咧，就攞盆水就幫門徒一個一個咁嚟洗腳。咁咧就去到洗到其中一個大弟子阿彼得嘅時候咧，彼得就話：主啊，你唔好洗我腳，因為我唔配。咁好應該啊，咪應該彼得幫耶穌洗腳啊嘛。竟然咧耶穌會幫呢啲門徒洗腳。彼得嘅反應咧，耶穌就話：如果我唔洗你嘅腳咧，你同我冇份㗎啦。咁跟住咧。我哋就今日最主要睇嘅第15節到第17節，就係呢個咧喺耶穌做咗呢個嘅，而家我哋叫做沉浸式即係一個活動教學，係體驗嘅呢個嘅教學之後咧，耶穌喺15節開始咧就解説翻點解我做呢件事咧咁樣嚇。咁所以15節我哋剛才飛快地讀咗咧，就係話咧，我給你們作了榜樣，是為你們照着我為你們所做的去做。咁耶穌話：我做呢件事係做一個榜樣，榜樣就係俾人學嘅。耶穌仲講多句，不單話我做呢件事係一個榜樣，佢仲加多句話：我呢件事係要你學嘅，要你照住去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講你要去作主門徒，第一樣嘢係咩咧？就係有樣學樣。耶穌所做嘅，我係要照做。咁究竟耶穌喺呢度叫我哋做啲乜嘢咧？但我哋作為耶穌嘅門徒，其實耶穌講好多樣嘢，做好多樣嘢，我哋都要學嘅，係咪？我哋都知咧，我哋就係要學晒聖經講嘅嘢，特別咧，即係耶穌做嘅嘢咧，我哋更加要學得咧係仔仔細細。但係喺呢次咧，耶穌做完之後，佢講嗱呢個嘅榜樣，再講呢樣嘢要你學嘅，咁咩意思啊？佢真係好想我哋學咯，係嘛？好想我哋跟呢樣嘢做咯。咁所以咧。有啲教會咧就會學到足啦，即係點咧？就真係一年一次啫，即係做大嘅就幫細嘅嚟到去洗腳啊！咁咧就有一間神學院咧，啲學生畢業嘅時候咧就要幫人洗腳嘅啊！咁你自己請一位你覺得你肯幫佢洗腳嘅人嚟咧，你就做呢個嘅學習一個咁嘅禮儀。咁我咧有幸有一次咧係被人咧幫我洗腳啊，即係喺呢個畢業禮裏邊。無論如何咧，耶穌想門徒學嘅，究竟係一個洗腳嘅行動咧？咁係咪即係我哋以後返教會阿嘉宇牧師咧就幫大家洗腳咧？唔係佢幫啲執事洗啦，執事就幫弟兄洗啦，即係快啲咁樣可以啊！耶穌唔係想我哋用呢一樣嘢，但係我要學嘅就係耶穌所做嘅呢種謙卑服侍嘅情況。呢個就係聖經一路都教緊我哋，係咪？我哋要彼此服侍，我哋要謙卑。咁所以耶穌喺度示範俾門徒聽：你冇人肯洗腳咩？冇人肯謙卑落嚟做一件應該要做嘅事情咩？咁我做俾你睇啦，我幫你做啦。所以耶穌要我哋學嘅係一個願意去謙卑、願意去服侍嘅一個咁嘅生命，一個咁嘅心態。嗱，喺呢個情況裏邊咧，我哋更加要學一樣嘢。即係究竟耶穌點解肯咁做咧？點解你唔肯咁做咧？或者點解我唔肯咁做咧？我哋要學嘅就係嗰個當中嘅動力喺邊度嚟咧？點解耶穌有一個動力願意肯去做呢件咁嘅事情咧？喺13章第1節嗱，記得我哋一路都講緊13章。13章咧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嘅情況，因為咧
約翰用咗12章，1到12章咧就講咗耶穌生平，基本上講晒㗎啦。咁13章咧就係逾越節晚餐，就係耶穌第二日咧就要受審，被釘十字架。咁佢約翰福音有幾多章啊？佢21章。跟住落嚟咧，都係講緊嗰日嗰晚發生嘅事情，好短。跟住就講耶穌被拉，好短講耶穌復活，好短講耶穌復活之後嘅事。OK，咁所以咧，佢用咗12章講耶穌3年嘅嘢，由一開始話咧太初有道，哇遠古咁樣一路講落嚟，講到咧最後呢一晚。但係呢一晚咧，佢用咗幾章聖經嚟到記載，好詳細咁記載。咁所以如果你翻去睇翻正話4至12節講耶穌嗰個幫門徒洗腳咧，佢好詳細，耶穌每一個動作都記載咗落嚟。咁啊，約翰咧喺件事上面咧，佢將耶穌13章開始講耶穌最後嗰晚嗰啲嘅事情，佢點講咧？佢話逾越節之前咧，耶穌知道自己要離世歸父嘅時間到啦。但佢一開始呢一章或者呢個 section 啊，呢個第二個部分咧，佢一開始就話耶穌知道自己即將離世，即將翻去父神嗰度啦。咁所以呢個係個轉捩點，就係咧耶穌佢做呢件事，跟住落嚟做嗰件事咧，佢係好心知肚明，佢要離開。OK， 好啦，跟住約翰繼續寫話咧，佢一向愛世間屬自己嘅人，就愛他們到底。耶穌最愛咩人啊？如果你知道你日子無多啦，你都一定會好想將你嘅時間花喺嗰啲你好深愛嘅人嘅身上邊。耶穌知道聽日就會受審噶啦，嗰晚佢就花喺佢嘅門徒身上邊。聖經講咧，門徒係天父俾佢嘅，所以耶穌知道呢班人係屬我嘅。所以約翰寫翻呢段嘅記載嘅時候，佢話耶穌知道自己要離開啦。耶穌愛屬佢嘅人，就愛佢到底。所以耶穌做呢件事，耶穌就係愛呢班嘅門徒。跟住落去，我哋見到又係13章喎，記得喎，一路都係講緊嗰晚發生嘅事喎。耶穌就教導一個我哋經常抽咗出嚟講嘅一個嘅經文，就講咩咧？我賜給你們一條新命令，乃是叫你哋彼此相愛。我怎麼愛你們，你們也要彼此相愛。好熟嘅教訓係咪？不過我哋唔記得咗咧，呢個係喺嗰晚裏邊啱耶穌幫門徒洗完腳，佢跟住教訓咗你嘅嘢。所以約翰將幾樣嘢寫埋一齊。佢係耶穌知道自己離世，耶穌愛佢嘅門徒，耶穌愛佢到底，耶穌願意為佢洗腳，然後教訓佢哋話你要彼此相愛。咁所以耶穌做呢個洗腳呢件事嘅動力喺邊度啊？係因為愛佢嘅門徒，係因為好想教佢嘅門徒去認識我哋要彼此相愛。咁所以我哋要學嘅唔係一個洗腳嘅行動咁簡單，我哋乃係要學嘅就係我哋要彼此謙卑服侍咧，而因為愛對方嘅緣故，我哋去服侍。再講一次，係因為愛對方嘅緣故去服侍。我感謝主，屯門堂興起有組長，有更多人成熟願意服侍。弟兄姊妹，你嘅服侍係咪因為你愛你嘅組員咧？我相信啱啱呢班組長冇一個係因為我好想做組長，我好想得呢個組長嘅榮譽，我好想俾人讚我做組長，你要做組長嘅。大家都知係要付代價嘅，大家都知經過咧阿嘉宇牧師咧嚟考核嘅。你被揀選、被委派，因為好想你學到呢個功課，好想去實踐呢個功課，係因為愛嘅緣故，你要做服侍。呢個係我哋每一個人去學習嘅。剛才我哋飛咗嘅就係講緊話，當我有咁樣彼此相愛嘅時候，眾人就認出你係主嘅門徒啦。換句話嚟講，當我哋去服侍嘅時候，就去證明咗、顯明咗我哋當中嗰種愛嘅關係，嗰種愛嘅生活。究竟點樣睇到愛咧？係咪我哋出街嘅時候，我哋攬頭攬頸就叫愛咧？即係話我哋喺一個服侍嘅當中嚟到表達呢個愛。因為愛你嚟到服侍。喺哥林多前書，我哋好熟悉嘅講愛嘅一個嘅
經文，特別喺婚禮嘅時候咧，經常都讀喺第4節到第8節，裏邊有8個要愛嘅行動，有8個要唔好做要表達愛嘅行動。呢16樣嘢你唔知係咩咧？翻去睇下第4節到第8節。但係喺講呢個愛嘅嗰個描述之前咧，阿保羅就講咗3樣愛嘅行動，但係咧冇咗愛。佢話：如果我能夠講人間嘅方言，呢個係新譯本嘅和合本新譯本嘅嗰個版本。佢話好多嘅語言我都識講，即係話 chorus 係嘛國語好好，咁啊令到我哋好羨慕嘅呢啲，即係特別我哋呢啲即係唔係學國語長大嘅人，識講好多方言，哇！韓文又得，日文又得，英文又得啊！冇咗愛，佢話乜嘢啊？係鳴嘅鑼，響嘅鈸，即係得個嘈字，得個炒耳，係冇果效嘅，冇意思嘅。佢話：如果我能夠先知講道嘅能力，哇！講嘢雄辯滔滔啊，好叻講道，影響人，好多人歸主，好多人都回應，但係冇咗愛，都係冇用。佢就算我願意將我所有嘅攞晒出嚟周濟窮人，但係冇咗愛，對我都係冇益嘅。但係我哋再深入睇下呢3樣嘢咧，同門徒好有關係喎。即係耶穌嗰陣時係未死啦，門徒跟緊佢啦。但係之後耶穌死啦，升天啦，跟住點啊？五旬節之後第一件事係乜嘢啊？佢講方言咯。跟住乜嘢啊？阿彼得講到3000人信主咯。跟住佢係點啊？門徒生活就係賣晒所有去周濟窮人咯。阿保羅將佢哋嗰個嘅更新改變總括咗喺呢3樣嘢裏邊。跟住佢話：如果呢一切嘢冇咗愛，都係得個造字，得個嘈字，冇意思。可能我哋弟兄姊妹，我哋都好想我哋能夠有一啲屬靈恩賜啊，各樣嘅恩賜啊，各樣嘅好嘢啊，喺你生命裏邊去出現。但係記得，如果冇咗愛咧，如果唔係因為愛嘅緣故咧，都係多餘嘅，都係冇意思嘅，都係無謂嘅。呢3樣嘢對我嚟講咧，可能最接近嘅。我唔敢講，我係先知講道之能啊！雖然大家好多謝大家欣賞我講道，我點樣去有愛嚟到去講道咧？即係如果我嚟大家當中啊，感謝主，我不單係我要愛大家，亦都好感謝到大家對我嘅愛。咁呢個係即係我去一啲即係關係好強嘅嚇，咁咧我都盡可能咧去。識下大家啦，了解下大家啦，咁樣嚇。咁但係有時我去一啲咧係即係我從都未去過，都唔識嘅。總之佢唔知點解揾我去講道嘅嚇。咁我會點咧？我就會上網咧去認識下嗰間教會啊，了解下佢係啲咩人啊，了解佢咩背景啊，了解佢今年嘅主題係咩嘢啊，盡量揾一個貼近佢主題嘅信息啊咁樣樣。咁呢個都係我盡可能咧去將我嘅信息唔係一個。我不嬲都講噶啦，講咗好多次嘅道咧，就呢篇最精彩嘅就俾你啦咁樣。但係我希望咧能夠貼到教會個需要嘅情況。咁所以呢個係我哋要操練嘅，要學習嘅。我哋每個人嘅服侍，每個人嘅侍奉係要出自愛。